呢個超好食啊！頭先食完牛都唔夠呢個好食，真係超正啊！飲埋呢個真露一流啊！即係你睇我好似好 enjoy 咁樣嚇，鬚又冇剃，因為唔可以帶剃刀上機，個人又肥咗，但係個問題係好凍啊！我大佬好乸凍，唔怪之啲機票特價，我成手冰晒啊！其實我有手套嘅，今日冇帶。咁啊嚟到韓國睇下春夜啊嚇，我的完美秘書啲景啦，但係又睇唔到，咁啊唯有喺度扮浪漫咁樣行下長城外嘅側間嘅景色啦。而家向前行有個景德宮啊！我以前咧喺嗰度啲商務酒店住過嘅，真係好凍，真係多謝大家收看啊！其實我真係好感謝大家㗎嚇，因為你哋唔睇都冇其他人會再睇㗎啦。不過都唔緊要啦嚇，所以小眾就小眾啦嚇，係咪？哇！原來呢個景德宮咧，以前我住對面嘅酒店啊嘛。哇！佢8點鐘都可以賣飛入去喎，都真係有人買嘅喎，真係估唔到喎。但係有咩睇啊，大佬嚇？大漢門喎。원장님. 그때까지 불러요. 그때까지 불러요. 商業大廈咧，單棟嗰啲啦，地下咧或者 B1咧，通常都有廁所㗎。係啊，好重要嘅，尤其是冬天。咁咧係只要你勇敢啲落去 B1咧，係真係有廁所。唔揦你啊，照湧入去食啊！對面嗰間都好受歡迎喎，對面嗰間仲受歡迎。好開心啊！呢度咧嚟到係可以感受啲 OL 嘅人飲醉酒嘅氣氛啦。同埋咧就係可以一條友去叫一個 order 食嘢啦，終於入到嚟食呢個1人錢啊！雖然佢好似要分開 order 叫。哇！今次真係卡薩米達啦，五花腩厚切啊，仲叫多個五花腩。哇！現場好多人啊，真係啲好似啲同事係咁嚟喎，好似啲韓劇咁樣喎，真係。咁跟住今次唔使一條友叫2個 order， 咁我都有叫2個 order 嘅，不過係唔同嘅。咁佢仲有個叫 season 嘅，可以再叫。咁啊，但係嗰啲貴啊，冇。好似要1個 order 都好飽喎。我而家食咗幾嚿咧，已經飽到上心口啊！韓劇嘅劇情係真嘅，啲人真係飲醉酒嘅。哇！夜晚原來會開呢啲帳幕食嘢喎，啲人。你睇下嗱，有啲咁嘅嘢食喎。有呢個蒸麵啦，佢有鋪頭唔食呢啲喎，有魚有肉喎，有魷魚喎。東大門都冇喎，好吸引啊！但唔得，我已經食完。哇！呢個阿姐二話不說已經收咗我5萬喎啦，5萬喎都成250蚊喎。咁咧就係叫呢度啲嘢啦。哇！為咗拍俾大家觀眾睇咧，就係叫咗個魷魚啦、串燒啦，同埋個 oyster 嘅。哇！呢個 oyster 幾正。哇！原來係叫成 set 㗎，超大份啊！唔理啦，5萬蚊就照叫啦。哇！咁大份，唔怪收咗我5萬喎啊！真係夠晒大份啦！哇！真係正到冇朋友啊！但係呢啲小店咧，一收咗我5萬喎啊！即係250蚊啊！即係有齊呢3樣嘢，再加個真露，有一啲都唔平啊！交你咁啊！GoPro? Not GoPro. It's What is the model? Just instant feed
인스타. 인스타가 더 좋다니까. 아 그래? 인스타가 더 좋아. 내가 그래서 인스타 얘기한 거야. 인스타. Very funny. 인스타. Just call instant 360. Yeah. 오, 되게 좋은데 화질이? I have. It's so good. It's so good. Yeah, yeah. It's good. Shine make me plan what type of maybe. There is my coffee. 아 오케이. 어, 백글. 와,咁長嘅。 배다고 베이커리 하우스.咁複雜嘅。 베이커리 하우스. Okay. If you come here, I give you your bakery and Okay, coffee okay. It's and okay. dessert. Thank you. Yeah, if you come here, I give your bakery, coffee and dessert. Everyone. Okay, got it. Where is it? Where is it? It is a My wife, my son, my daughter. 哇，要高。we hope. Just we hope. You like it so much? I must. 哇！而家有呢個朋友喺度飲嘢啊，好開心啊！哇！呢個勁靚女嚟，beautiful girl 啊，跟住啊，handsome boy and police Handsome. Korea police yeah. We love Hong Kong. We love Hong Kong. Yes, we love Hong Kong. Okay, see you in the YouTube. 呢個韓國嘅商店街都好誇張喎，即係地下商業城咧都係好旺喎，周圍都有地下鋪。咁我而家咧就呢個 City Hall 咧就翻去酒店啦。咁啊，臨尾仲揸咗支串燒仲未食晒，好飽。頭先同嗰家人咧傾咗好耐啊，由呢個李修賢啦講到周星馳嘅戲。頭先同嗰家人傾咗好耐啊，咁咧就而家喺呢個 City Hall 度走啦，好開心啊！真係飲咗好耐，飲咗好多嘢，然後喺度傾偈啦、飲酒啦、食嘢啦。食嗰件串燒都食唔晒，同嗰家人傾咗好耐啊！由李修賢講到周星馳啦，跟住係咁講啊，所以係咁傾啊，所以而家翻酒店啦。跟住後尾我就仲請咗飲多杯，飲咗支啤酒添啊！叫咗2支啊！哇！嗰啲屋台屋咧係貴過入邊嗰啲屋㗎。哇！今日要翻去啦，咁咧就12點前就要搭車準備走啦。咁而家趁朝頭早11點零行去一個地方叫武藏廣場。哇！呢度有人玩板仔喎，好少行呢個韓國公園啊！呢度仲玩埋滑板添，咁 raw 嘅。哇！呢邊就係清溪泉啦。咁咧，哇！嚟到韓國，今次係第一次見到清溪泉啦。之前同老婆都會成日行下呢條街，行到去光化門嗰邊。咁咧嚟呢個武藏廣場啊，我好似之前嚟過嘅都，而家發現。呢個武藏廣場。賣衫喎，呢邊全部都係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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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全部都係衫。頭先另一邊咧就係、哇賣匹頭布，令我諗起我阿爺以前嘅事業啊，喺中環鮮花，即係而家皇后大道中101號中環中心隔離有個鋪位係賣布嘅。可惜呢個當年係冇投資呢個地產，有同阿李兆基打牌，同阿鄭裕彤打牌，但係就冇跟佢哋做生意同埋買地啊！如果唔係，而家就唔使拍 YouTube 同你講啦，係啦。哇！好多做布廠嘅衫喎，哇！好過癮。呢個區係賣布嘅，同埋織嘢。以前香港都有呢啲事業喎，即係以前80年代咧都仲，我姨媽都喺新田圍嗰度幫手，係喺屋企車衫嘅。佢而家後尾式微咗，轉晒喺大陸做人肉大工廠。以前車衫都幾好揾㗎，所以我阿爺賣布，而家冇咯。如果當年買咗嗰塊地咧，就係、嗰個3層樓高嘅鋪位咧，佢係
嗰時唔知係78000蚊港紙咋，1972年。咁咧後尾又值1億，之後再隔多10年咧，1990年係值1億，2000年嘅時候咧已經值10億啦。所以後尾就隔離就收購咗變中環中心。時也命也，如果我阿爺當年做啱決定啊，咁咧就發達啦，唔使搞咁多 YouTube 啦。咁唔緊要啦，而家都好好啊。又係賣布，就係賣呢啲，就係呢啲咁嘅匹頭布嘅鋪。我阿爸都有幫手看鋪嘅，但係逢星期三咧，啲仔女又懶喎。逢星期三啊倒馬落閘喎，跟住有時定價又海鮮價，搞到咧呢個生意式微，冇人幫襯。後尾轉晒西環嗰啲賣布嗰啲地方。哇！原來會喐嘅，點食啊？16,000啊呢個，咁得意嘅呢個原來係會喐㗎。呢個山章魚係會喐㗎。嗱，食條喐嘅俾大家睇啦。原來我未食過嘅。我仲諗住揾醬油蟹，哇！吸盤吸住，頂失敗。喂，做乜嘢？做乜搞到咁嘅？連啲吸盤吸住咗啲。搞笑啊！蘸下啲嘢食，幾好味。已經冇食呢個山本牛肉飯。好，試多一次俾大家睇。哇，好難夾！我係咪唔識用筷子啊，大佬？可以做食貨嘅真係。要盡快食啊！成口都係章魚啊！如果唔係要搭車走。好，拜拜。哇！真係平平直過，牛肉飯、肉刺身呢啲3罐牛肉活章魚仲貴，35,000對韓國人嚟講都好貴啦。飲杯啤通常5000，今日冇飲。哇！食個天婦羅同烏魚子都要10000won，咁食個章魚都算抵喎。咁大碟，呢個廣藏市場有好多嘢，有呢啲泡菜啦、辣麵啦、魚餅啦、煎釀三寶啦，你睇下，呢個就係個價錢啦嗱，27,000、13,000魚餅、拌飯。餃子都係4000啫，哇！好大個呢啲唔食啊！我已經食咗章魚啦，已經炸雞都有，好飽啊！哇！走啦，好多人啊，趕時間啊，要搭飛機走啊！呢啲魚肉，呢啲關東煮，有啲活章魚，哇！好似養住佢咁樣㗎。好過癮啊！士多啤梨10000，呢啲唔知咩魚，都唔會運翻去香港啦。走啦，離開啦！都好多嘢睇喎，唔怪之咁多人嚟啦。我之前同太太夜晚嚟嘅，乜都唔買啦，糖都呢啲得個拎字。隔離嗰個大陸人講電話，好啦，快啲，唔知咩，哇，好難幫襯喎呢檔嘢，喂，走啦，閃啦，離開啊！